大家好啊，我係貓哥啦。上一集咧我就講過咧，我收到微影嘅一盒神秘包裹啦。正當咧即係啱啱，其實我都想寫緊下一集想寫乜嘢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彈咗呢部嘢啦。打開咗之後，以為係一部普通嘅 GR Yaris 啦，即係 Pod Race 㗎啦。但係橫睇掂睇咧，個包裝咧係有少少唔同嘅。點知一打開又犀利咯，係一部黑電鍍嘅GR Yaris 啦，係由 Pod Race 出㗎啦。呢一款車咧，亦都會係喺微影度咧做一個優先嘅發售啦。我哋今集咧就會一齊嚟睇下細節以及各樣嘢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好啦，開呢架車之前咧，不如都睇下佢嘅包裝啦。其實咧，我覺得而家 Pod Race 咧對於包裝上面咧都有一啲講究啦，同埋一啲細節啦。亦都可以凸顯到今次嘅特別版啦。就用上咗一個類似碳纖嘅紋理啦。成個盒都幾靚幾型仔嘅。中間一條古銅色嘅拉花線咧，去做一個帶動成個包裝嘅感覺嘅。都做得非常有心思嘅。好啦，我哋打開個內籠俾大家睇下啦。嗱，其實咧我之前都有講過啦，點解我成日都話有電鍍顏色咧就要去買？因為其實咧電鍍咧比起其他嘅金屬顏色以及素顏色嘅環境上面要更加苛刻啦。因為其實只要有任何嘅灰塵或者有啲粒子黐咗喺上面咧，基本上你成架車就要由頭開始做過噶啦。但係嗰一點唔關事㗎嚇，嗰一點咧係我啱啱唔小心拍嘅時候咧就跌咗落地下，所以花咗啦。係啦，唔小心啦，冇辦法，咁大家唔好介意啦。大家可以見到咧 Pod Race 咧喺一個整體嘅處理上面做得非常之好，尤其車頭冚嘅部分啦。大家可以見到，哇，都立令咁滯噶啦。其實點解會咁講呢？因為我哋人手噴，我自己花咗2個月時間去做呢個電鍍顏色嘅攻破呢個顏色嘅時候呢，就覺得好難做，因為佢嗰個環境實在太高要求啦，好難去練到完美效果。雖然而家已經叫做見得人啦，但係可以再做好啲啦。你諗下，去到大型廠房方面咧，對於一啲靜電處理咧係幾咁高要求啦。Pod Race 可以睇到佢哋嘅功力所在嘅。好啦，整體嘅車身嘅細節上面咧，今次咧 Pod Race 咧就用上咗一個較為銀色嘅碳纖啦，去同呢個黑電鍍去做翻個撞出嚟嘅嗰個對比度咧，唔會話過分地誇張嘅，但係咧又唔會用一啲較黑嘅顏色咧，令到你感覺好似一嚿黑色嘅嘢，用翻即係上次金色嗰款咧，即係素。如果成架車用素色咧，成件事即刻冇咁靚咯。但係而家就係佢好隆重其事去做咗一個碳纖紋啦，做得好靚嘅。而第二點咧就係用上咗一個點綴嘅古銅金嘅字眼啦，去做一個修飾啦，令到你整體感覺成件事非常高級啦。車型方面咧，亦都有講過嘅。暫時嚟講咧，係我見過比較捉得比較好嘅車款啦，包括後玻璃窗嘅部分啦，做得比較靚啦。沙板嘅一啲閘骨線條一個半月形嘅情況亦都做得好好嘅。最難拿捏嘅咧，當然就係關於呢一個車頭嘅位置啦。車頭嘅部分咧，可以話係佢成架車裏面捉得最靚嘅一個部分嚟嘅。而且咧，經過咗碳纖嘅修飾之後咧，呢啲每一級嘅立體度咧更加之明顯啦，以及線條咧亦都比較上係睇得好立體嘅。比起上次嗰架素黑色，即係我攞到嗰款 sample 嘅時候，佢嗰個顏色嘅呈現啦，我估佢之後可能亦都有唔同嘅綠啊、藍啊、黃啊。嗱，記住呢一點唔關事㗎嚇，唔係架車嘅問題，係我自己反咗車嘅拍攝，所以你話咧真係拍嘢好辛苦嘅，真係一爛咗就真係冇得搞。係啦，講埋少少先啦，最後一樣嘢啦。呢架車點樣可以攞到呢？就嚟緊呢個禮拜4喺亞博館舉行嘅 IM Expo 嘅，會優先發售啦。除咗我睇翻今年將介紹參展商咧，都幾多車仔展，即係車仔唔係車仔展啊，係幾多車仔品牌去喎。不妨可以去睇下啦。同埋咧，如果中意一啲古董車啊，或一隻特別嘅稀有車款咧，非常值得去嘅。我上年自己有去嘅，都幾正啦。
講下先啦，入場券方面就係80蚊啦，咁啊1.2米以下嘅小朋友咧就可以唔使錢啦，咁正所謂一家大細去啦，咁啊大人去買車睇車，咁啊細路仔啊有啲，我應該都有啲，我諗應該有啲兒童專區啩，係咯，大致係咁。咁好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已經睇晒成條片啦，咁啊嗱，禮拜四到禮拜日咧，不妨去行下啦。咁啊嗱，細路仔又唔使錢啦，咁啊大人帶住細路又 OK 啦，咁啊當下郊下遊都唔錯嘅一個週末節目啦，係啦，咁啊嗱，下一集咧當然就係關於聖誕一系列嘅車啦，咁啊到時要留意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最後就係啦，咁 long 係啊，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